今日嚟咗珠海，發現咗好神秘嘅地方，跟住發現咗好神秘嘅好騎呢嘅車。董事點係一部50，咪有田君啊！嗰部機器喺呢度啊！我着車嚟聽開，嗱聽一聽着車聲啊！跟住咧嗱，機器喺度啦，呢架車咧再開埋呢隻門睇。俾我啦呢部車，自動波㗎，純自動波啊，低速、高速，哇！大聲冇兩隻，冇兩隻。喂，真係開出街俾佢有人飆晒，正啊！唉，個地方真係美好啊！等住從機器出嚟嗰條煙通都5短，有乜地方唔響啊？俾我